即係文字都最唔信得過。但係好多時候點解話用藝術呢個媒介咧？因為藝術正正係一個平台啦。你透過佢，你需要自己體驗同經歷一啲嘢，係嘛？你唔係淨係靠把口去講。咁於是即係等於啊，就佢玩緊佢嘅 juggling 都好，你自己原來就牽涉到你同你自己自己嘅身體一個好密切緊密嘅一個對話。呢種對話係冇人可以代替到啊！就同時之間，即係等於你做行為藝術。有一次我仲記得同你一齊去玩嘅時候，見到你喺啊交界街嗰個灣仔，咁佢就成個瞓咗喺啱啱路中心最阻塞人嗰個位，佢就最揀嗰個位嚟先做十字路口咁樣。咁但係當然啦，側邊嘅人行過去睇你，同你自己選擇咗去透過藝術作為一個行動，嗱係兩個好唔同嘅經驗嚟。我哋永遠都假想就啊，我哋係咪要求緊觀眾咧？其實唔係噶嘛，其實觀眾先係完成你嘅創作嘅最後嘅人嚟噶，係嘛？觀眾可能亦都因為呢個經驗，佢引申對自己生命嘅一個想像。好誒，即係我會問點解我會揀行為藝術，而唔係嗰個演唱戲或者乜嘢？即係我記得佢，即係我有段時間啊，三木啊，高少南教咗我多行為藝術嘅一啲原則，或者佢哋點做嘅方法。其中一個我覺得好重要嘅位置就係、是。你做行為藝術，其他藝術冇問題。你扮演呢個角色冇問題，你畫啲幅畫，你想投射冇問題。但你做行為藝術嘅時候，唔該你做翻你自己。你要喺嗰你嗰刻，你真係對交交街嗰件事有好大嘅感觸，或者有好大嘅情緒裏邊，你就投入去啦。但係個演出裏邊佢表示嗰種力量，但你唔可以將嗰種情緒就當發泄咁出嚟。你要將佢轉化成一種有藝術力量嘅嘢去展現。咁我覺得即係呢啲咁樣嘅前輩其實講咗好多嘢俾你聽。你做藝術嘅時候，唔該你揾翻你自己。你做藝術嘅時候，唔好淨喺度發癲，而係你要將啲用嘅裏邊所有嘅嘢變成種藝術嘅力量去展現出嚟。咁我呢啲好重要咯，即係對我嚟講。點解揀行為藝術？因為佢一件最容易做嘅藝術，同時間亦都係一個最難嘅藝術。因為你任何人都做到行為術嘅嘛，你講就得啦嘛，而家議員霸權嚟啊嘛，我做緊行為術啦，推下咁樣。咁但係你點樣可以做得好？你點樣係？因為其實你舞裏由舞裏邊去衍生到你有一大扎嘅力量出嚟。你而其中一個又係阿三木講嘅就係、是，你要用最簡單嘅方法，但係顯示咗最大嘅力量，俾去做到。你唔好同我做十。你不要想講一十樣嘢，跟住做同一時間做幾十樣嘢，跟住俾人話你做行為術，呢個係暴力量。你點去將你最簡單嘅方法令到啲件事好直接咁去有個力量出到嚟？咁呢個先係行為術最重要嘅地方。咁我覺得喺 WTO， 即係我見到喺 WTO 到而家嘅時候，我當其時真係有好多嘢想講 WTO， 所以做好多個，亦都好複雜。但去到而家，我真係感受到佢哋講嘅嘢，你點樣一 Q 就中？落去嗰度咧，即係我到近排，我譬如到佔領維嘉運動，佢被打壓，跟住我決定要去美國領事館做一啲行為藝術嘅時候，我落到街其實好簡單嘅個方案，超即係以前就會十幾人，好簡單就我用廁紙寫曬 USA 同 AA。嗱，當然啦，即係阿東你自己就即係擁有咗所謂依種透過藝術作為去表達自己嘅一個能力，咁但係我哋點樣去？將呢份能力係可以更加多人或者係唔同嘅人去又去建立佢哋自己嘅連鎖嘅行動，即係街頭對你嚟講個魅力喺邊度？我覺得街頭嗰樣嘢就係你要點樣喺嗰五到十分鐘俾人有最大嘅體驗或者最大嘅反省，因為你可能去。但而裏邊咧，嗰班人咧係佢行過嘅啫，佢唔係有意識。你由佢一個冇意識去到變成一個，無端端我聽完呢句説話 USAAA 之後，你發覺有啲嘢喺裏邊。咁嘅時候，你就會多種，因為佢唔係你 target 嘅，唔係你 target 嘅 audience。你就係透過即係一啲緣分嘅聚合，我真係行過見到而係有呢種咁樣睇嘅。如果你行過見到而令到佢有改變嘅時候，你真係好勁嘅你，你唔好講笑嘅。唔同你可能你何應峰咁樣，哇大家都知啦咁樣，我哋搞一個劇場，哇你嚟啦咁樣。其實嗰班人都係已經知道你係你係啲咩結構或者咩嘢，
嚟到，可能你講嘅嘢可能有少少新意，但係對佢哋嚟講已經唔係一件，都唔係一件新嘅事。可能係調翻轉，如果你街頭一個好處就係你唔知裏邊有啲咩人出嚟，甚至乎你一個敵對嘅朋友會出嚟。即係我記得，譬如皇后碼頭紅姐咁樣，佢衝到嚟鬧到你撲曬喺度，但係最後係發生咗咩事？透過好多嘅相處之後，你發覺，佢掰到你唔信，你去搞第二個運動，佢都追埋去一齊去同你一齊參與。咁我覺得即係呢啲位就好咯，就係你點樣面對一啲同你即係意見不合嘅人，但係透過你呢個方法令到，原來佢哋都唔係咁咩嘅啫，呢班好似同資本主義唔好夾，但係其實佢哋都有自己一套嘢。你起碼最簡單令到你覺得你應該被你嘅作品做完出嚟，覺得應該被尊重，就已經好厲害。因為有啲嘢，譬如能量，即係你見到一啲嘅狀態咧，藝術啦。呢啲都係一啲或者聲音啦，或者音樂啦，都係啲共通嘅語言嚟嘅。縱然佢唔理佢咩立場，佢係資本主義好，佢嗰日咩唔理啦。總之唔理啲咩主義人嚟到你，佢會透過你嘅作品就已經有一個最基本嘅認同喺裏邊。我研究得好深入，即係縱然再傾落去，大家都傾埋啦。係咪一定係認同嚟嘅咧？第一話佢只係 trigger 一個 point 去延伸一種即係想法啊，即係對你關懷緊嘅某啲 issue 或者某啲。我諗其實係你頭先其實針對緊你所講嘅嘢啫嘛。你今日你同我講就係語言同埋文字係呢個世界好吊詭嘅一樣嘢。調翻轉你今日喺條街度或者係你生活見到咁多語言文字同埋電視之後，我今日喺你展現嘅就係我一個活生生嘅人。我今天在你展現的就是一個藝術的能量，我今天在你展現的就是我這種直接 的接觸，不是 你看電視那些間接的接觸，就是這麼簡單。你將它那種表現模式一路去接受那種表現模式其實扭轉過來，用一個 最真誠 最簡單的方法，就令到你原來這班人不只是這樣。你跟著跟他解釋，其實 你明不明白你平時見到的傳媒是怎樣的？你想想你自己作為傳媒，那邊打緊，那邊講緊很多東西的時候，他會誰拍？一定會打誰拍的。你就知道其實我們那邊講十日十夜關於某些議題 的講法的時候，你清不清楚？跟著我想之後有一個可以談到的，或者讓他接觸到某些東西的。